相依，沒法分開心兩意。願愛護永不分，愛獻給你到一生，長路伴你走到憂困，望彼此心裏真。大家唱得好感動啊！好啊，正幾好啊！咁我哋唱記住呢首歌啊，亦都記住知名呢度我哋今日啊，咁包呢個時間俾阿小文。我哋有個簡短嘅祈禱，為到呢對新人喺今日呢個特別嘅日子嘅裏邊，我哋係邀請神喺當中由頭開始到尾，都係與佢哋同行，與我哋同在嚇。咁我哋低頭，我哋有個簡短嘅禱告嘅時間嚇。為我哋嘅巴父，天上萬軍嘅耶和華，我哋今日係呢個特別嘅日子嘅裏邊，我哋係將到 Jimmy 同埋 Mabel 恭敬嘅交俾你。我哋真係知道你係會祝福佢哋，係與佢哋同在，無論佢哋喺憂患富貴，無論喺咩嘅日子嘅裏邊，我哋求你嘅手喺佢哋嘅當中，求你自己嗰個嘅同在喺佢哋嘅當中。求你自己個賜福係從首到終係與佢哋同在，以至到我哋深信喺呢個嘅婚姻嘅恩典嘅裏邊，我哋睇見佢哋係點去經歷你嘅賜予、你個同在同埋你自己嘅一切嘅供應。主啊，我哋都係恭敬到為到今日，無論係天氣，無論係程序，無論係喺個婚禮同埋喺個婚宴嘅晚上，呢啲特別嘅時刻嘅裏邊，我哋願意將一切榮耀頌讚係歸翻俾你。我哋願意你嘅名喺當中係被高舉。我哋願意未曾相信你嘅親友們都睇見主你自己嘅同在嗰個靈嗰個感動，能夠真係明白到神你自己嘅恩典係幾咁豐足，係臨到每一個人。主啊，我哋都係將到今日喺主持嘅，無論係牧師，無論係詩班，無論係當中嗰個嘅過程。主啊，我哋真係唯一，我哋希望每一個人嘅眼目係定睛喺你嘅身上，以至到真係因着你個同在，我哋睇見呢個恩典係點樣臨到喺呢一段嘅婚姻嘅當中。主啊，我哋縱然喺異地，但係我哋睇見背後亦都好多嘅弟兄姊妹喺香港喺呢個時候都會係紀念到呢一段嘅婚姻個過程。主啊，我哋就係真係感謝你，讓我哋用一個好感恩嘅心，從今日嘅開始至到今日，真係我哋到翻到酒店嘅時候，我哋學習去經歷你嘅同在，你嘅供應同埋你自己嗰個豐盛。主啊，我哋真係為到每兩方嘅雙方嘅家人，我哋真係恭敬嘅交俾你。我哋特別都將個婆婆嚟到交俾你。我哋睇見老人家嗰個嘅身體喺當中嗰份嘅喜悅，主啊，我哋都知道係你自己嘅恩。願意我哋真係呢一個嘅開始，去為呢一個婚姻個過程嚟嘅禱告嘅時候，我哋學習謙卑嘅喺你面前，學習有一個感恩嘅心，嚟到去領受你俾我哋嘅一切。我哋咁樣簡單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好，唔該曬你啊。咁啊，非常好，大家一段咁嘅時間。咁我諗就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咧就